欣欣同 Kathy 每日都努力練習羽毛球。最近贏咗雙打羽毛球冠軍，師妹平時咁努力練習，為咗多謝佢啊，所以今日就請佢嚟玩咯。我同你玩個遊戲啊！史迪仔 ，Mini，啱晒啊！咁啊，答啱咗我哋3條科學問題之後，大家俾啲掌聲。Have a very good day。嚟簽名，簽名。咁我今日咧會教大家畫嘅係高飛，旁邊呢位小姐咧係畫得最靚㗎，邀請佢一齊同我影翻幅相好唔好啊？兩位識唔識游水㗎？兩位介唔介意做我哋嘅小船長咧？好啦，兩位小船長，我哋一齊出發好唔好啊？嚟啦！每個人總有值得自己重視嘅人，而你嘅 VIP 又會係邊個呢？送一個難忘嘅升級之旅俾你嘅 VIP，體驗一個意想不到嘅夢幻旅程。